記住越大嘅時間圖係越易炒㗎。點解呢？阿 Sir 好簡單，第一，交易成本比例呢一個呢就叫做1分鐘圖啦。我只需要15分鐘，我就贏幾多步啊？就係贏142步，勁啦嘛。好啦，大家睇睇黃金，原來呢佢買賣差價呢係20步啊。然後呢佢嗰個滑價呢係5步啊，冇咗25，你賺142，冇咗25，分分鐘唔見咗成20至30% 嘅回報。喂，你勁啊，係咪鋪中先？你鋪中叫做神啊，就唔係人。你總會有輸嘅時候啊嘛。你輸嘅時候，哎呀好勁，我輸都係輸50嘅，但係輸50使唔使扣25步啊？都要扣25步。但係如果唔係，我睇大圖贏咗幾多步啊？4865步。咁我個滑價同埋我個買賣差價同樣都係25嘅啫。我4000幾步扣你25，同你140幾步扣你25，係咪差好遠啊？除咗手續費比例重之外，細圖仲有第二個致命傷，就係陷阱處處。喺細圖入面，大戶只需要用少少錢就已經整到個假突破去陰散戶，但係去到大圖造假嘅成本係天文數字，亦因為咁，大圖相比起細圖更少陷阱，散戶就更加易炒啦。歐羅對美金呢個市場，每一日幾萬億成交，你想畫一條7天平均線出嚟，你每日攞幾萬億嘅成交先至畫到一日嘅1點，畫咗個平均線1點就係陰你個假突破，師傅唔好搞咁多嘢啦。所以最多陷阱嘅就喺細圖度，最少陷阱就一定喺大圖。既然 KO Sir 已經寫好咗個程式去代替人手，咁點解我哋仲要學睇大細圖呢？因為程式只係一件工具，幫我哋用人手做唔到嘅速度去自動掃描同埋捕捉機會。不過無論你係手炒定係程式炒都好，我哋都必須要理解清楚市場背後嘅邏輯，咁樣你先至會知道乜嘢市況啱用乜嘢策略，準確咁決定幾時應該開乜嘢程式出嚟用。唔想每一次交易都靠感覺估下，想用數據同一個已經被驗證過有效嘅系統去捕捉環球市場嘅潛在機會。前銀行投資分析師 KO Sir 將會喺線上直播現身，為你親自拆解呢一套由佢以及業界精英共同研發嘅市況分析策略，以及獨家自動交易程式。名額有限，即刻 click 以下嘅連結報名，參加 KO Sir 嘅免費程式交易線上教學啦！